你有冇雙腿咧覺得好重啦？行路感覺有啲吃力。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做2個嘅伸展運動嚟到鬆翻我哋雙腿，然之後咧係做2個嘅鍛鍊嘅運動嚟到強化我哋腿部嘅肌力。大家好，我係 Edison， 係你嘅伸展導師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。有冇時候覺得咧雙腿咧覺得好重，隻腳咧好似遞唔起咁喎，好似擔咗咧1000斤嘅重擔，坐得耐咧隻腳咧又覺得好僵硬，呢個情況咧係好普遍嘅。我將會教大家做2個嘅伸展運動嚟到鬆翻我哋雙腿，增加個血液循環，然之後咧做2個鍛鍊嘅運動嚟到強化我哋腿部嘅肌力，令到我哋行路咧更加輕鬆，而可以行得更加耐。所以咧，大家記得睇到片尾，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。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首先個人咧係要企直啦，雙腿咧係要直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你可以攞張凳咧嚟做一個嘅扶手支撐。咁我哋2隻腳咧係打開肩膊嘅闊度。我首先咧係做左腳先，我將我左腳咧係趌起腳踭，腳趾係掂住地下，個重心咧係擺咗喺右邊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提起我個右腿嘅腳踭，腳趾掂住地下，重心擺喺左邊，即係咧我係左右，個人咧係保持咧係企直嘅，唔好昂起個背，係啦，我哋保持係挺直。呢個動作咧係可以咧活動我哋嘅腳腕啦，同埋我哋嘅小腿。小腿咧就好似個泵咁嘅，佢咧就泵翻啲血咧由我哋嘅下肢去翻我哋嘅心臟。如果當你可以嘅時候咧，你隻手咧可以離開張凳。我哋記得咧，如果你話我唔係好平衡得到喎，咁你可以扶翻張凳啦。可以咧，你就離開張凳，呢個都可以咧幫助我哋咧鍛鍊下我哋嘅平衡力。你可以做20至到30下，呢個動作咧可以幫我哋咧係喚醒翻我哋腿部嘅肌肉，同埋我哋增加個血液循環。跟住下個動作咧，我哋咧可以隻手咧係扶住埲牆啦，跟住2個人咧我哋企直，我哋右腳踏前，左腳踏後，2隻腳係11字向住前方嘅，唔好咁樣內側。跟住咧我哋首先咧我後邊嗰隻左腳咧係趌起腳踭，腳趾掂住地下，前腳咧係踩實地下，個人嘅重心喺前方喺右腳。跟住咧我哋咧就轉過咯噃，我哋右腳咧腳踭踩住地下，腳趾向住天花板，左腳踩實地下，個重心喺後腳，我哋係前後前後。呢個動作咧可以活動到我哋嘅腳腕啦，同埋我哋嘅髖關節，增加個活動能力。係啦，我哋係前後20下為一組。做完右腳之後咧，我哋轉腳咯喎，我哋將右腳踏後，左腳踏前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哋挑戰一下，我哋將隻手離開埲牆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首先咧係左腳腳踭踩住地下，腳趾向天花板，跟住右腳踭係提起，腳趾向踩實地下。我哋係前後前。你可能咧，你嘅手唔掂住埲牆，你會有啲擺動嘅，唔緊要，你就即刻咧係收緊我哋嘅核心肌群，同時可以咧鍛鍊我哋嘅核心肌群，亦都去鍛鍊我哋嘅平衡力。當你話好擺動嘅時候咧，你就收住我哋個肚仔啦，收緊，你就可以咧保持呢個平衡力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都可以隻手咧掂翻埲牆嚟到作一個支撐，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同埋活動嘅動作嚟嘅。20下為一組，你可以做2至到3組，大家不妨試下。跟住下個動作咧，我哋鍛鍊我哋嘅臀部同埋雙腿嘅肌力嘅。咁我哋攞張凳啦嚟到做一個支撐，兩隻手扶住個凳梯。咁我示範做左腿先喎，我哋個人咧係要企直，跟住咧我將左腿咧係提起。嗱，我提起幾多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你感覺到咧，你都要摸下你個臀部，你覺得呢度嘅肌肉咧係收緊嘅，咁就啱啦。
咁我落翻落嚟，咁為之一下做10下為一組。我哋做嗰陣時候咧，記得咧唔好拗腰喎，但係咁樣拗腰咁就唔好啦。我哋個人咧係保持係企直嘅，我哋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跟住咧，我而家示範做右腿咯喎，我個人企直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0下為一組，你可以做2至到3組，一個星期咧做3至到4次就已經足夠。最後一個動作，我哋係用張凳咧嚟做一個半樽。咁我首先咧兩隻手扶住張凳啦，個人係企直啦。然之後咧，我慢慢咧，我就首先係要留意臀部落先嘅，跟住慢慢落，同埋咧留意喎，我哋個膝頭哥咧唔好過腳尖，咁啊過腳尖咧就增加我哋膝關節嘅壓力嘅。我哋要個膝頭哥唔好過腳尖，我哋唔需要話落到好低嘅，落到咧話你覺得夠嘅，咁我哋就上翻嚟，咁為之一下。我哋做10下為一組，我哋慢慢落去1，上翻嚟2，呼氣落，吸氣上。呢個動作咧係可以咧鍛鍊到我哋嘅臀部同埋雙腿嘅肌力，4，同埋增加我哋嘅髖關節同埋膝關節嘅活動能力，5、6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你可以隻手離開張凳，會增加個難度嘅，7、8、9、10。10下為一組，你可以做2至到3組。做運動最緊要有恒心，希望大家持之以恆。希望大家中意條短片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，歡迎留言，記得按個鐘仔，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。拜拜。